啦，落堂。落堂，喂，喂，行啦。我的腰酸骨痛。哎呀，你邊個嚟翻屋企啦？唉，星期二交片喎，仲未有票點算啊？唉，唔知啊，揾一晚上嚟我度傾啦。難睇呢件，但係右手廢咗，都係沙包啫。呀！喂，嚟啦！冇諗橋。入嚟先講啦。喂，收門。唉，喂，坐啊。哇！你條友啊，有睇埋啲咁嘅嘢，誒，唔睇啊，邊有貨拍片啊，大佬？咁你諗到啲咩啊？梗係拍血腥恐怖嘅片啦。都估到你拍呢啲嘢㗎啦。誒，咁唔通好似你咁咩？未溝個女又學人拍愛情片，邊度得㗎？唔好提啦，嗰次都係 Jasmine 唔理我啫嘛。咦，新款喎！誒，你讀就讀啦。嗱，我咧就做晒功課㗎啦，實行就拍到血腥暴力巨著。力王，咁你想邊個俾人殺先？誒，梗係飛機啦！佢幫親強哥拍片都死㗎啦，有乜所謂啫？咪死埋咁次咯。咁你想拍佢點死啊？喂，我叫得你上嚟就梗係諗住你一齊諗㗎嘛。切，又或者好有橋，又要我諗。都用激光劍殺人啦，又型又經典。唉，咪就係太型太經典咯！啲場面點拍啊？用 After Effects 整得唔靚，咪盞俾阿 Sir 話我哋唔 professional。咁不如約佢個密室啦，等佢入咗去之後就鎖佢入面，之後我哋就燒炭吹啲毒氣入去，咁就可以做成密室殺人嘅假象啦。吹乜鬼嘢啊！起得個爐嚟，個火警鐘都響啦，消防員嚟到佢咪一樣死唔去，咪盞俾阿 Sir 話我哋啲 effect 唔夠真實。咁不如拍個兇手偷偷地將佢支嘢飲換咗做滴露啊，乾手淨腳。唔係話有邊個飲滴露係唔會覺唔同味㗎？唉，咁直接用你部電腦拍死佢啦。你好黐線！喐車啊？即係咁，錢係事少，後日就膠片啦。你拍壞咗我部電腦，你用手指剪啊？呢兩日學校又放假，閂咗門，你想翻去剪都唔得啦。唉，你咩都話唔得，你諗咯。你睇咁多片，點都有條正橋啩？得，你唔好嘈底，我打俾飛機 call 埋佢出嚟一齊諗。咁樣頭先就係啱啱播完嘅我哋嘅 final 片，咁唔知大家覺得點呢？阿強哥不如講下。
我覺得條片真係好真實，阿飛咗非常之好，同埋咧你個樣咧真係似殺過人啊，真係 OK 嘅真係。但係飛機唔喺度，點解？